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2022年6月22號，咁啊死咧，窒下窒下咁陰公。飲咗酒啊嘛。幾撚好藉口啊！真係飲咗酒有藉口。今日再嚟蓮塘揾食，沙頭角啊！沙頭角，沙頭角食脆肉丸。係咯，我一陣間都會買。啱啱炸屎乜嘢咧？今日嚟呢間魚家，一條魚個魚，家庭個家。下午我都啱啱1點又唔正好脆啊！對咩唔對啊？淨係得我哋一台。我食嗰粒好呢間脆肉丸，佢好咗佢又唔，脆。呢粒咪脆咯。錯咗聲嘅，又唔鹹啊嘛，就香。大約5秒鐘就夠啦。啱啱炸起啊，等佢吹乾啲先。唔使15秒，講15秒，呢度其實5秒乜都得。喺英國開翻間咯。自己養添嘛，啲魚實在太好啦！養埋仲好。蝙蝠俠拉超人啊！呢個屎真係。粒聲。喺英國啊，開翻間。你啲魚喺邊度嚟先？少自己養咯。魚，呢啲魚撲啊，呢啲係啊。魚撲。你話聲喂，嗰啲外來物種唔俾你養喎。帶啲魚去養魚子啊，咁樣啊。使乜啫？美國佬嗰陣時，屌你嗰個台啲大炒花燈魚啦，又好食。屌你就算大啲抌落咪得咯。魚片、魚腩，好，係咯。仲有牛肉添。攞嚟。點解有個蛋喺度嘅？撈我佢滑啲啊嘛。撈嗰度滑啲啊嘛，整篤係咪湖北㗎啲蛋？啊？係咪湖北蛋啊？唔知啊，唔知算。有湖北蛋好食，我買過，我覺得唔好食。唔係佢話好似有味香啲定乜鬼嘅？個個都話買湖北蛋好食，我買係咯，我冇分美國蛋都好。湖北蛋唔好食嘅，一啲都但係買泰國蛋咧就冇泰國嗰啲咁好食，奇怪嘅。邊度買泰國蛋都係煎下嘅，喺泰國嗰啲真係好香，唔知落咗啲咩落。泰國神油。魚腩好食啲喎。唔使公筷㗎啦，我哋。睇下嘅公筷佢。攬到就啦，搞掂。糯米糍荔枝。咁樣做 YouTuber 真係死得。睇你講兩句都瞓着覺咁就。嗱係咁㗎啦，魚啊嘛呢啲，睇下聞下都夠啦，係喺呢個沙頭角口岸附近一條橫街，叫魚家。脆肉丸，啖啖都卜卜脆。你要控落個咪度，戳聲先。少少辣椒都好辣，有啲辣椒。我呢個唔係好辣嘅，有啲辣椒真係好辣，我唔食得辣。有辣椒咩？辣椒有。冇落咁多。咩啊？你可以自己溝㗎嘛，咪落咗少少啫嘛，哇咁鬼辣！一啲都唔辣，搞錯。辣我都唔辣。係啊，佢嗰嚿辣椒點埋嚿辣椒。第二輪花甲落咗未啊？落晒啦，落㗎。但係仲有冇花甲啊？有喺個底啊，應該。哇！跌晒出嚟㗎啦！係啦，嗱，開上嚟先。
你喺嚟買啲牛肉邊嘛？啊，你喺嗱呢啲得㗎。佢都學先有啊有肉啊，佢上嚟啫。呢個花甲就好食使乜。再加水啊？應該要啊。應該要。打完邊度食粥？我有淮山喎。睇下啲南山嚟啊！係啦，中國生意難做出嗰種台。因為到夜晚間唔多嘅，手應該煮嘅。咁你就唔好要啦，唔好要啦。佢真係有病。咁都唔要得啊！真係唔使要。仲有個咩咧？豆腐啊？哦，餸嘅魚餅，魚餅啊？喂，多謝啊！哇！凍緊添啊！係落粟米。好啊好啊，唔夠再叫。你中意一齊食啦，係冇所謂。啤酒啊，要唔要啊？要唔要啤酒啊？要，多你。一啲得啦。呢度啲工招呼嘅係唔同啲嘅，幾個人服侍你一台。原汁原味先。喺後邊蓮塘過關，打晒蛇餅，咁啊星期日過關起碼都要15至20分鐘呢個過關。呢個 OK 啊，幾爽喎5至10分鐘，你有冇搞錯？ ！15至20分鐘啊，起碼過關。牛肉都幾好喎，好靚，幾爽。呢樣嘢唔錯啊！誒，佢啲魚幫都幾好食，近呢個夠晒爽佢。沙頭角口岸附近，不過好似第一度。而家係啊，佢可能切開咗啊！魚殼，成條乜？佢可能哦，你我佢哋可能切開咗啊！佢切開咗。有咩講啊？今日係咁先啊，食埋先再傾，係咁先，拜拜。